迎大家嚟到 Gentle。之前我又拍卡鋪啊嘛，講感情問題。今日我哋唔係卡鋪，但係仍然講下感情問題。嗱，咁啊，我哋兩個咧就今日就代表上一代嘅。咁呢個咧就代表下一代，咁佢係會同幫大家問一啲問題嘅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我哋今日咧會解答問題嘅，就有我哋呢兩個上一代同埋有潘樂啊嘛。但係咧，我要講俾大家聽，其實我哋今日係一個神秘嘉賓，而呢個神秘嘉賓咧係我隔離呢兩位靚仔咧都唔知道係邊個嘅，真係唔知。劉心橋咁啊，劉心橋咁就唔係劉心橋未放學，咁咧就係咧我哋咧要邀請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嚟到，佢係邊個咧？佢就係我哋嘅 E-Band。呢個係啦，點解我要介紹翻咧？我哋嘅 E-Band 係咧潘樂嘅 Daddy 啊，名正言順嘅上一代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次真係名正言順咧，就係咧兩代一齊為着大家嘅幸福去解答大家關心嘅問題啦。冇錯，咁我哋呢啲問題已經收集咗喺 IG 嗰度啦，唔會講名嘅，放心。請我哋下一代抽呢個問題啦。情侶嘅年齡差距幾多先算係大呢？6年啦、10年、12年，即係呢個年齡差距嘅問題，其實有冇問題呢？我哋分享下我哋嘅伴侶究竟係差我哋幾多年？1年多啲。我哋都係2年啦，我3個月咯。咁係最近喎。Annie 大我少少，睇唔出12年，12年即係中學生。大家點睇先？中學生，你20幾歲同10幾歲咁梗係唔得啦。但係你40幾歲同30幾歲又 OK 喎，係咪咯？如果10年大我12年，大啊，向上啊，咁就向上喎。你諗下佢，如果個女仔大我12年喎，嗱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我覺得你爸爸都會祝福你嘅，係咪？係嘛？係真嘅，係啊。咁如果細過12年咧？細過12年，我而家就唔得咯。係咯，你而家廿幾歲，你揾個初中生㗎，真係搞唔掂喎，搞唔掂喎。係咯，我唔同佢傾，你都會同佢傾啦。我就咧。真係唔建議咯，所以係睇大家個年紀係去邊度。都係，我覺得係其實佢個年紀嗰個成熟程度。其實我覺得好個人嘅，即係其實究竟佢自己係咪相唔相處到係啦？其實所以我覺得年齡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。即係我曾經同一個細過4年嘅女仔拍啦。咁我嗰陣時都年紀好細嘅，即係我嗰陣時係18。細我哋唔知14咯，哇！真係好細，冇搞錯歲啊嘛，即係離曬譜啫。點識㗎？都係師妹啊！頭先就講嗰個成熟程度啦，即係18、14太細啦，14太細啦。即係我遇到嘅嘢，或者我真同佢傾嘅嘢都，佢唔明，同埋一定會 request 一啲，我覺得哇，點解咁幼稚啊 ？Yes， 我覺得都棘嘅，即係如果你真係，即係其實你哋下一代都覺得棘，爭10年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我係一個大學生咧，當我大學生咁，嗰個係初中或者再細，其實你哋係溝通唔到喎。即係揾緊工嘅時候，佢都仲係係啊，即係話揾工辛苦啊。佢仲扭緊扭，冇卡仲喎而家。都唔知揾工係咩？係咁，所以睇個年齡成熟睇個年齡。好，我哋睇一睇下一題先。好。睇下抽唔抽到你嘅問題啦。係咪一定唔可以喺 App 度識人？即係嗰啲不如下一代講先先啦。你哋呢個年代咧？我啊覺得其實我人保守啲，我係覺得唔係咁好咯，因為我覺得 App 係冇一個面對面嘅溝通，可能你會約出嚟啊定點？我又唔知啊，我唔係好知。大家咧係，大家覺得？因為我諗到有個成功個案啊，即係係咯唔好開名，唔好開名。我覺得你頭先好想講個名出嚟，係啦，有個成功個案，咁又係好好喎。咁我又覺得其實係當然，即係如果純粹 App 啦，可能你靠張相。或者係呢啲頭先所講嘅配對資料咧，其實好容易中伏嘅，咁係好大風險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即係除非你係即係見面啦、約出嚟識啦，或者係相處一段時間咧，咁你先至會認識到一個人啦。同你即係平時面對面，或者甚至乎我哋同一間教會，你會認識佢多啲嘛。即係好似我哋成日同阿女咁講啦，我話嗱，你識男朋友咧，最好就喺教會識。就唔好喺出面啲同學仔識喎，因為冇人牧養佢咧。其實你唔知道佢究竟佢真實同人相處係點啊。冇人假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你教會識咧，好多人都知道佢嘅性格係點啊嘛，俾到啲意見你啦，讓你真係知道啦。咁我哋會覺得即係能夠
多啲背景，認識佢多啲咧，咁其實就相對上容易啲咯嘅機會就少啲咯。係同埋有個 support 大啲。係咯。 app 咧我都係 app 識嘅喎，即係 Annie 我係 IG 傾偈先識，即係當然咁都算咁算。咁呢個都 IG 係咪一個唔係即係我覺得即係講 app 就佢冇講係咩 app，咁 WhatsApp 係咪 app？咩都係 WhatsApp 係 app 嚟㗎，係啊，即係咩即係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起步點係好嘅，應該咁講，可能佢哋問呢啲問題係因為即係覺得嗰個中伏機會大，即係咁都確實係嘅，因為係個認識嗰個基礎冇咁高啊。我都覺得其實係 app 識唔係冇問題嘅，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，即係你去認識，但係咪去到投放感情呢？咁我覺得未係一個穩陣嘅根基咯。咁你識咗要真係再出嚟認識先至決定係咪下一步咯。咁但係都要保護自己嘅，我覺得。係即係因為你 app 咧識親一定係異性啊嘛。係啊，係咪？即係尤其是女仔咧，我覺得要保護自己。即係你要去出去嘅時候，你都真係要去一啲公眾地方啦，即係人多嘅地方，唔好即係去一啲咁即係黑掹掹啊。即刻爸爸上身，即刻。你講緊咩啦？係啊，即刻投射到啦，即係嗰個緊張程度係驚多倍嘅。驚啊！即刻啦，補翻先。咁你識朋友，你唔會去啲好幽暗嘅地方識朋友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連飲杯嘢都要好小心㗎嘛。係㗎，梗係㗎，着晒火你千祈唔好飲，知唔知啊？去榮記飲杯嘢。榮記飲奶茶冇問題，因為阿爸喺度啊嘛。係啦，叔叔㗎。阿爸喺度，阿爸喺度，阿爺都喺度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呢個即係少少嘅提醒咯，即係唔係話唔得，不過真係要小心。如果我中意咗一個人，但係我唔知道佢係咪中意我啦，而且又唔知係咪神安排嘅時候，咁我應唔應該再主動去同佢增進感情呢？定係由對方做主動呢？ PS 我係女仔。我自己覺得其實係可以認識嘅，即係你又唔至於話啊，我心入邊啊，即係有感覺啦，咁我就要刻意去拉住自己啊，去即係女仔要矜持啲，唔好過去咁樣。係咁我覺得係可以認識嘅，只係一個朋友層面上面咁樣增加曝光率，我覺得都 OK 㗎，係咪？即係真係要俾機會去認識，你先知道自己係咪真係中意對方啊嘛？係咪？你自己喺度諗，你都未必諗到，同埋你都冇行近去認識佢，其實你都唔係真知道咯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作為女仔呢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啊，其實男仔做主動係比較好啲嘅。咁我頭先講過，其實你朋友層面再認識，加深你自己對佢嘅印象，咁啊 OK，但係都可以認識後，其實我覺得等男仔主動係，因為都係亞當，即係神帶夏娃去到佢面前，但亞當係主動去話啊，呢個就我骨中嘅骨，肉中嘅肉，可以稱他為女人，係啊，即係要男人去做主動嘅，即係呢個第一件愛情事件，神已經落咗呢個先例啦，即係我哋知道聖經講嘅第一次。一定有神嘅意思嘅，所以我哋就即係，所以點解婉婷講話男仔做主動呢？係其實真係基於呢個，我哋見到喺聖經裏面，神真係咁樣去設計男人同埋女人嗰個相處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正嘅。但係我諗呢，即係呢個女仔啦，咁我覺得佢應該係好想識個男仔，但係佢唔知佢係咪中意佢，即係應該唔熟嘅。陽光檸檬茶嗰啲，陽光檸檬茶咯，嗰啲匿喺嗰度等。冇得 common friend 係咪？係啊，friend 搭 friend 搭 friend 搭，係啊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識咗，即係認識做朋友 OK 嘅，主動做朋友冇問題。究竟係咪神安排咧？係啊，哇，咁點搞啊？喂，Evan，嗱，我又覺得咧，我未去到咁 holy 嘅，一睇到就係哇喺你個額頭作住就係你係我骨中嘅骨，就唔會咁噶嘛。即係我覺得係。相處落其實認識噶嘛，即係就算神安排你，但係完全你都即係唔知啊！即係其實你都要同佢相處得嚟好多樣嘢。我覺得係你自己相處舒服，你覺得係溝通得到，或者係即係你都開心，即係你好自然噶嘛。咁我覺得係從呢個基礎開始，你就唔會即係好似下下都揦住啫。係咪啊？神有冇同我講係咪邊個？我又覺得係咯，我會落地啲。我哋都贊成啊，我都覺得係咁嘅。即係我覺得神都想我哋開心，同埋其實神都俾我哋自由意志去揀嘅。即係咁，如果你話啊神俾佢，但係你去到呢刻你完全連感覺都冇嘅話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使諗咯。有時有啲 trap 喎，呢個陷阱，喂神安排咗呢個俾我，哇！
一開始覺得梗係甜蜜啦，你再落去嘅時候。有啲嘢好難頂啊嘛，係咪鬧交？你望住我講，唔通我望住 E-band 唔通我望住 E-band 咩？因為我唔會望住 E-band 啊嘛，佢唔係我伴侶啊嘛，係啊，我覺得同大家都有睇到，我望住即係你覺得比喻嚟嘅啫，咁一定會嚟夫妻一定會鬧交，咁因為就未夫妻未拍拖都會鬧交，係會，係咪？即係你實有難頂嘅時刻，實有嗰個人佢最核突嘅時刻俾你睇到，係咪？哇！神安排個咁核突嘅俾我，即係你直頭對神負面啊！即係哇！神安排個咁嘅人俾我嘅咁樣，即係咁，我覺得當然你話我知道嗰個人係神安排，咁我覺得要正面咯，即係神，即係應該如果要諗就係諗，神安排，就算佢幾有軟弱嘅話，神安排俾我都願意去愛佢。啊，同埋咧，我都識好多姊妹咧，係有一個狀況經歷過咧，就係佢哋會認住神俾佢嘅，唔係佢中意嘅。哇！呢個係有，但係呢個係對神係好扭曲㗎咯，係因為佢會覺得係啦，佢哋會覺得佢自己可能佢自己中意嘅未必係最好啊，佢覺得。即係由我哋以前我哋對神嘅觀念都係怪怪地嘅嘛，即係話神，你當你好中意嗰樣嘢，神會唔俾你啦，唔俾你啦，係啊攞走你，因為會越過咗你即係佢啲人更愛神，所以神就要攞走你。即係其實都係有啲係真係未係真係對神嗰種愛接收得到咧，真係會有咁嘅人㗎。我係都識唔少㗎，佢哋會覺得佢見到一個唔中意嘅人，係啊，佢覺得神會俾佢唔中意，或者有個男仔 approach 佢嘅時候，佢覺得神係咪要俾呢個我啊？神就係會係俾啲我唔中意，跟住搞到自己真係好驚。咁其實我覺得係簡單啲，唔使諗。其實如果連你連喜歡談都冇感覺，其實都唔使諗到，都唔係從神而嚟。談唔上戀愛，談唔上戀愛，一見鐘情合乎神心意嗎？好，問下先，你哋有冇一見鐘情嘅？我都見咗好耐先至鐘情嘅。哦，你醖釀嘅，認識係啦，醖釀嘅，識咗幾年啊嘛？性格好啦，咁你識落嘅時候覺得，咦呢個女仔唔錯喎，就去揾機會啦咁樣啦。我咧就做乜咁猶豫啊？我唔係嘅，因為我見到 Annie 識佢嘅時候咧，我仲拍緊拖嘅，所以就唔係一見，所以唔係一見嘅，即係見多幾次嘅都差唔多。咁但係都係識，即係都要勇敢去認識嘅。即係我哋頭先就話，我用 IG 識噶嘛，即係我哋發現我哋有共同嗜好就係食嘢啊咁樣，所以我哋就會講好多嘢食啊。咁跟住再慢慢識落，覺得呢個女仔真係好好喎，咁樣即係好單純、好愛主啊，又好願意，即係好願意。拍拖嘅時候就會以呢個婚姻為目標啊，咁我覺得可以繼續認識咁樣，就越嚟越中意。都係認識嘅，所以你哋父子都係一樣，即係都係認識咁啱啦。你係啊，咁啱咯。係啊，我哋嘅一見鐘情啦。嗱，至於詳細嘅情況，睇翻第一集嘅卡片，我哋有講噶。所以其實你會見到，其實喺神嘅裏面，喺生命樹下，一見鐘情又得，係啊，慢慢醖釀又得，係即係好似阿俊咁樣，佢哋係7年又得，係點樣都得。總之我哋喺神裏面就得啦。係。咁我哋有少少嘅總結啦。喺神嘅裏面啦，無論你未進入婚姻關係啦，神係會帶住我哋即係任何時間，我哋知道，如果嗰個神預備俾你嘅，即係你會有機會啦，一齊認識啦，一齊擦出火花啦，同埋大家係會有感覺嘅。應該唔會一個人有感覺，一個人冇感覺噶嘛。咁啊有感覺。今日我哋未 tackle 到進入咗關係嘅問題啊，不如咁，我哋下一集就開拍緊拖。好，有咩問題？咁我哋再同大家傾多啲偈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好多謝 E-band 啦，嚟到做我哋特別。多謝親埋我玩，好玩啦！其實你兩父子咁樣，真係我都期待一日我同我嘅劉以德一齊拍下張拖先。依家都係講感情問題，就等多幾年啦。可能係有排先拍得到啊，咁樣樣。係啊，咁啊即係都祝福大家啦，響你嘅感情嘅路上面啦，即係無論拍緊拖嘅、未拍拖嘅，甚至乎而家你已經進入咗婚姻嘅，神都咧大大去祝福你哋有一個甜蜜嘅關係。更重要嘅就係響生命樹下被牧養，你嘅關係咧就一定係好噶啦。好，祝福大家！我哋今日 Gentle 嘅時間去到呢度啦，同大家講聲拜拜。